嚟到煮嚟煮去又好難啦，煮嚟煮去唔知煮咩好。我哋今日唔煮嘢食。話說前排咧，我哋就訂嗰啲生蠔啦，跟住今日就有得拎喎。咁啱啱拎咗翻嚟，咁我哋今日就開生蠔。咁我哋而家睇下開生蠔要準備咩材料咯喎。咁我哋喺屋企開生蠔食啦。咁開生蠔食最緊要咩咧？最緊要梗係有生蠔啦，係嘛？咁生蠔之後我哋就有檸檬啦、cocktail sauce 啦。咁開生蠔嘅時候，我哋要準備啲咩咧？毛巾啦，準備個掃啦。如果有開蠔刀就用開蠔嗰啲刀啦，冇咁是但揾把刀就得啦。最好有尖嘅。咁我哋開生蠔嗰陣時咧，咁我哋就咁樣擺佢喺度啦，跟住攞塊布撳住佢，跟住攞把刀尖嗰度咧喺佢後面呢個位拮落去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打開個蓋啦。咁樣咧，其實佢入面仲有嚿帶子咁樣嘅肉黐住咗嘅。咁咧，我哋就要喺側邊伸入去，沿住個殼劏開個帶子，跟住咧個蓋就可以甩㗎啦。咁個蓋甩咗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哋頭先開嗰陣時可能會有啲碎喺入面嘅，所以咧我哋就用個掃喺上面掃走嗰啲碎去。咁佢帶子咁樣嗰粒肉咧，上面黐住咗，下面都會黐住嘅。你唔想食嗰陣時咧，佢會黐住咗，要好難咁樣吉出嚟咧，就最好咧解開埋佢。我哋嘅生蠔就開完啦，不過食之前咧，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影片喎。如果大家有咩好提議，記得留言話俾我哋聽啊！我哋逢星期1、3、5都會有新嘅影片 upload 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記得撳 subscribe 㗎，有個啷啷嘅，撳埋個啷啷，咁我哋有新嘅影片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快食翻食先，唔係講笑。即係少少檸檬汁，加少少 cocktail sauce， 成個就可以吉出嚟食。吉咗入去之後咧，向下撳一撳，跟住咧個殼咧就會開咗啦。個殼開咗嗰陣時咧，佢入面仲有嚿帶子咁嘅，佢入面仲有嚿帶子咁嘅肉嘅。